早幾日咧就去咗同事嘅新屋企連平台嘅地方 BBQ 啦。呢個同事咧第一年已經喺香港自己買樓，一出地鐵站90秒轉個彎就已經到啦。同樣都係新人，有人第一年就買樓，亦都有人第一次出 post 俾網友鬧爆。揀啱平台真係非常重要。咁話說咧，就聽到有個同事同其他人講：我咧而家俾人鬧爆緊。跟住我又八卦問咩事啦，原來咧喺 Threads 嗰度就出咗一個 post 係講樓盤嘅，然後而家過萬個 view 啦，開始俾人留言係咁攻擊我。嗱，點解我咁真心分享，佢哋要咁樣嘅 Threads 係一個咩地方啊？釋放壓力、圍爐、放負、講爛 gag 嘅地方。大家攰咗成日咯，打開 Threads 就梗係想揾啲嘢好笑、好睇，可以恥笑，亦都可以嘲諷嘅嘢嚟睇啦。如果你突然間衝出嚟叫佢買樓，佢唔話你話邊個啊？我就當 Threads 係一個宣泄壓力嘅樹窿。而家啊，你係着住套老西啊，行入去人哋嘅樹窿嗰度派傳單，人哋唔咬你啊，已經對你好客氣啦。香港人呢，就唔係真係 mean 嘅，只不過喺呢一個平台呢，就唔想被推銷。好似你去蘭桂坊，我想飲杯嘢，突然間有條友衝出嚟話叫我坐低聽下佢講強積金，你話我反唔反白眼？透過呢個故事嘅借鑑，都令我諗起曾經嘅自己。我都曾經試過喺唔啱嘅地方發力，搞到自己勁忙，完全得唔到自己想要，乜都有個結果。就例如我喺 YouTube 講下我曾經被騙嘅經歷啦，有人會覺得我好真誠，但係如果我將同樣嘅故事搬去 Threads 嗰度講呢，有人就會覺得我自己攞苦嚟辛啦。呢啲就係平台嘅遊戲規則。其實人生呢，好多時候唔係你唔得，而係你排錯隊。如果你天生就係做一個豪宅嘅材料，但係你偏偏就要走去同人哋鬥爭飛、鬥抽籤，攰死自己啫。分享下有關善意嘅成本啦。如果我哋將推銷嘅信息放喺錯誤嘅平台，尋求你所期待嘅認同，咁係咪即係等於你喺連卡佛嘅門口嗰度賣魚蛋，然後最怪啲人都唔嚟幫襯嘅，都唔識貨嘅，被消耗嘅警覺啊？就好似你為咗一場精湛嘅表演做表演者，但係原來台下面嘅人根本從來冇諗過買飛，最後你懷疑嘅唔係台下面嘅觀眾，而係懷疑緊自己嘅才華。如果你係一條魚，點解你要走去操場嗰度練跑步呢？唔通跑得慢就唔代表你係一條好魚啊？以前呢，我就覺得勤力會有回報，但係而家嘅我呢，醒好多啦。我覺得選擇比勤力貴1萬倍。如果平台揀錯咗呢，你就唔係越努力越幸運啦，越努力只會離你想要嘅生活越嚟越遠。而家我就學乖咗啦，我淨係想喺舒服嘅地方，對啲舒服嘅人講啲舒服嘅說話啫。YouTube 就係我嘅樹窿，地產係我嘅戰場，而 Threads 就留俾想發癲嘅時候再去啦。你又有冇試過用錯力呢？留言話俾我知你嘅戇居經歷，等我哋一齊笑下啊嘛！拜託。